Hello，大家好，我係中山敏姐姐啊。我相信大家咧係睇咗標題又或者封面入嚟睇呢一期嘅視頻嘅。咁既然大家入得嚟咧，亦都係對中山生活就醫嘅問題咧係想要了解更多啦吓。咁如果特登去醫院拍一期視頻咧，咁就其實係唔係咁允許嘅醫院。咁啊咁啱咧，我今晚我屋企條馬騮仔咧，就發生咗啲小事，咁我哋就要去急診就醫啦。咁我就做咗個生活嘅記錄，咁啊睇翻用呢個我嘅生活嘅記錄片去分享俾大家。咁啊等大家可以了解翻啲我哋中山生活更多嘅一啲叫做係就醫嘅步驟又或者程序啊。事情嘅經過咧就係大約係今晚9點半左右啦。隻僆仔咧就去上完籃球嘅興趣課，翻屋企咁啊就話肚餓，咁我就將今晚叫做係晚餐嘅魚湯就再重新熱翻俾佢啦。咁佢咧又話要食魚肉啦嚇，僆仔好中意食魚眼核啦，咁啊魚肉啊，咁佢自己咧就食，咁啊結果咧就一唔小心咧就啃頸啦，就啃咗魚骨嘅。咁一啃咧就開始嘔啦嚇，嘔晒食嗰啲嘢翻出嚟，咁啊嘔咗幾次，又飲水又啷口咧，咁佢仲話係條魚骨仲啃響嗰度嘅，咁啊就又話辛苦，安全起見咧，咁我就都想帶佢去醫院咧，就睇個急診睇下乜嘢情況，要唔要話醫生幫佢夾翻出嚟啦。咁因為其實我曾經有個叫做堂哥咧，其實佢係啃咗魚骨入咗 ICU 啊，差啲連命都冇埋。咁啊安全起見啦嚇，咁就都係帶佢去睇下醫生。咁我屋企呢邊咧過去博愛醫院嘅話就6.3公里，揸車導航嘅話大概10分鐘左右啦。咁夜晚冇乜車咧，其實過去係好快嘅。咁我哋大約就9點58分左右就去到急診。咁去到之後咧，我哋係要先掛號。咁護士台嗰度嘅姐姐咧就會先了解你嘅情況，你係因乜嘢事嚟去睇乜嘢啦。咁佢就會幫你分開嘅咁。咁我哋呢邊咧同護士姐姐講咗係小朋友係啃骨啦。咁護士姐姐就話如果係嚴重嘅情況下咧，就建議我哋就即刻就過去人民醫院嗰邊，因為人民醫院嗰邊咧就好似話有個後鏡定乜嘢鏡咧，就會照得更加清楚啲嘅。咁啊，而博愛醫院咧就冇嘅夜晚。咁佢話如果唔係好嚴重咧，你可以等醫生睇咗先，咁睇下依家可以現場幫你處理啊，定係點樣啦咁。咁我哋就即係攞咗號啦嚇，咁啊睇見隻僆仔咧叫做精神狀態都唔差嘅，咁啊估計咧佢條骨咧就係啃一啲好細嘅骨，又或者可能係已經係嘔咗出嚟，咁但係條魚骨咧就卡住喺條頸嗰度，咁佢即刻嘔嘅時候卡損咗啦。咁啊，佢覺得痛，可能條魚骨仲喺度嘅，咁我哋就照排隊啦嚇，等個醫生去睇一睇，咁啊聽聽醫生點講，再作打算嘅。咁急診呢邊咧就會有將個病情係分級處理嘅，咁啊1、2、3、4級，我哋嘅呢個病情咧屬於係4級，係非急診啦。咁上面寫住係120分鐘，咁大約我哋係排咗10分鐘左右就到啦。因為今晚嘅話，成個博愛醫院嘅急診咧就唔係太多嘅人嘅。咁輪到我哋之後咧，醫生就同個僆仔咧就做咗個簡單嘅檢查啦嚇。咁啊，僆仔亦都比較配合嘅。咁醫生就話肉眼咧就見唔到係有魚骨㗎啦。咁佢話有2個方案，如果你唔係咁放心咧，可以就直接去人民醫院嗰邊去再做一個詳細嘅檢查或者治療。如果咧你唔係太過乜嘢嘅話咧，佢就建議我咧就再觀察一晚，聽日再嚟掛翻耳鼻喉科，就再重新覆診嘅。咁我睇翻條僆仔咧，成個精神狀態咧都幾好嘅。
咁我就打算係再觀察一晚啦。喺走嘅時候咧，咁因為冇開藥噶嘛，咁又冇做一個叫做係夾魚骨呢一個動作出嚟。咁我就問醫生，咁我係唔係就俾個掛號費就可以走啦？咁個醫生咧就即係好態度啦，佢話：哦，唔使啦，唔使啦，唔使啦，我都冇幫你開單啊，咁你直接走就可以啦。咁其實成個過程咧係由我去到叫做博愛醫院啦，睇埋醫生啦，到我走啦。咁其實成個過程咧係大約係半個鐘頭左右嘅時間咧就出嚟㗎啦嚇。咁啊今晚就其實成個過程咧係冇使過錢嘅。其實亦都本來係冇心想拍呢一個視頻，因為如果正常嚟講去拍醫院啊，去講呢啲嘢咧，咁係醫院係一般都唔會俾拍嘅。咁我就覺得係都要記錄翻呢一個生活嘅嘢去分享俾大家啦。因為由舊年特別係今年咧，係多咗好多嘅香港甚至係香港嘅海外華僑，特別係海外嘅華僑呢部分嘅老友記係翻嚟中山呢邊係過一個退休嘅生活嘅。咁喺平時嘅睇樓過程之中咧，咁我哋會溝通好多叫做兩地文化嘅嘢啦、飲食啊、生活上面嘅嘢、就醫上面嘅嘢啊。咁其實我哋都會有交流到一個醫療嘅問題，因為各位老友記咧都到咗一定嘅年紀啦嚇，咁都擔心身體出現問題啊、就醫啊點樣啊咁。咁其實每一次喺溝通嘅過程之中咧，我會聽到唔同嚟自唔同嘅地方啊，或者嚟自唔同嘅國家啊嘅香港嘅人講翻俾我哋聽，佢嗰邊嘅就醫嘅費用啊，同埋時間啊。咁其實聽完之後咧，我個內心入邊係會有一種即係好滿滿嘅幸福感，係生活喺我哋呢一個中山呢一個嘅地方嚇。咁譬如好似今晚呢一個叫做就診呢一樣嘢就大家都知道啦嚇。咁一個係即係作為父母都叫做係緊張啦嚇，六神無主。咁你唯一可以靠嘅就係去睇醫生啦，係嘛？醫生講完俾你聽，你心入邊安樂啲嘅。咁而且仲係冇產生任何嘅費用。咁就算我哋平時咧，我哋都唔會話係全部去晒三甲醫院嘅。譬如屋企有兩個嘅小朋友啦，咁有時可能小病小痛，咁我哋就會去就近嘅社區醫院啊，又或者係去中醫醫院旗下嘅話，亦都有兩間嘅分院啊，好似悅來門診啊等等呢啲。咁所以就喺中山呢邊咧，我哋有頭暈身㷫啊，有唔舒服啊，咁我哋基本上都會係好及時就去睇醫生嘅。咁再加上我哋係會有買叫做社保啦嚇，即係大家所知道嘅叫做醫療保險嘅，咁政府嘅醫療保險。咁我哋呢邊亦都係每年嘅9到12月份咧，係可以俾喺中山居住嘅，即係你有居住證嘅呢一班人咧，就喺中山呢邊係可以同我哋享受翻同樣嘅醫保，同我哋一樣嘅福利待遇嘅。咁今期視頻咧就唔展開講太多啦，純粹都係一個生活嘅分享。咁希望我呢期嘅視頻分享，令到你哋對我哋呢個中山嘅生活咧係有一定嘅了解啦。好嘛？如果呢期視頻你覺得敏姐姐講得可以，又或者係幫助到你嘅話，可以俾啲 like 或者係支持下、鼓勵下我咯。Good night，拜拜。中山買樓，敏姐姐幫到你手。